唉，我唔知可以講咩啦。我而家去 check 咗一下之後，先發覺，唉，我唔知可以講咩。我已經玩到呢度，然之後發嗰樣嘢，我唔記得錄影啊！哇，唐 game，屌佢老味，重新嚟過。OK，好㗎，好快。一開始我哋就係、一開始一棵樹泥土燒整泥土然之後整個黏土樹石頭樹誒骨骨粉啲樹瓜胡總之整，然之後整到鐵，咁快追翻進度。然之後呢個 modpack 係有裝嗰個呢個叫 Sky Battery 然之後呢個 modpack 佢係有裝嗰個連鎖個礦，撳住嗰個波浪符號就係個連鎖個礦，係好方便。仆街，我唔 get 咗。唔使驚，冇事。呢個 modpack 佢唔會等你跌落去，佢陣你啱啱好跌到殘條。然之後係咁撳 shift 嘅話，就可以等佢生得快啲。係，數下樹苗，冇事，爭啲賴嘢。哇！如果啱啱係開個嘅話，咁要開生存檔。因為而家就係有 spawn 呢個樹，然之後掘，然之後繼續起平台。然之後而家我哋目標係跟住有冇走？其實最重要係要呢個 hardwood，呢個係最鬼死嘅。然之後唔係咁整啊？哦，盛氣咁樣，一二三四。OK，呢度可能就係我哋之後放啲工作台就應該放喺度噶。然之後曬乾一下先。佢呢個果實，呢個樹咧佢跌三種嘢，就係一個係呢個我唔知咩嘅，一種就係呢個果實。呢個果實佢嘅配方就係曬一陣之後變成呢個，呢個係整石頭嘅果實。咁然之後8個呢啲石頭果實同埋一個樹苗合成呢，就會變成一個石頭樹苗啊。係喎，我突然間醒起，啲工作台呢，再合成一下，會變成呢個。呢個有咩好呢？我都唔知，唔係好記得啦。係咯，我記得係要擺喺度，整2個箱，塞晒啲嘢去。係啦，右邊呢度就出現晒所有嘢，就方便啲，係方便啲。繼續曬下啲果實。OK，咁耐嘅？哦，佢顯示進度嘅，我唔知喎。呢個唔使做，直接整呢個，然之後加埋呢個，同埋呢個，然之後一個，係啦，就係呢個樹苗。我哋而家就做呢個 hardwood，可以整，係啦，整呢個，即係呢個黏土嘅。然之後呢個瓜火嘅呢，我唔係好記得。
哇先，哦，升起啦，繼續中啦。咁樣8個，啱啱喺度踩，係咪有兩粒跌咗落去？好似有兩粒跌咗落去喎。喂，唔得，都要擺喺呢度，擺喺度先得，安全啲。OK，瓜腐整埋，之後啲泥土 skip 咗佢喎，skip 咗個泥土。然之後呢個呢，呢個好重要，但係佢要等睇運氣嘅。然之後我係做咗噶啦，但係所以太肚餓啦。我死一下先，死一下先。唔係嘅話，我冇機我食，我連鎖擴唔到。我而家先發覺，原來佢都要燒飽食到嘅，只不過燒得冇咁嚴重。嚇！一個都冇。我記得我嗰陣時係好快嘅，放多啲。係咯，即刻油先先正常啊嘛。然之後我之所以係咁整啲煙土呢，因為佢之後佢呢個盆栽呢係用紅磚整嘅，紅磚再要煙土。哇！嚇死我，掉咗去虛空，等陣直接喊俾你睇喎。餓死嘅。Abali I can fly。差唔多夠。17。然之後我要整個熔爐去燒咗嗰個桶先。而家整一個熔爐就夠啦，之後石頭有其他用嘅。然之後主要係要燒呢個桶啦。但係一個桶係唔夠，要2個，因為我記得因為後面要用到岩漿佢會一次性咯，呢個桶會變成，如果裝岩漿嘅話。18個骨頭。
骨粉之後就整埋呢個先啦。個樹苗先，然之後係我要搞呢兩個，算咯。OK，首先呢個啦，呢個玻璃，然之後呢個都係玻璃，兩個都係，兩個都係玻璃啊。然之後仲要一個台，係就咁。然之後呢個要點整咧？呢個就燒咗防火唔知乜鬼嘢。然之後合晒佢咯，反正呢8個、6個、12、14、8個、6個、14加7、21。燒晒佢，就整呢個天 amber 唔識讀。反正啲材料身上應該有嘅，冇喎。啊係。係我仲要整玻璃喎，差啲唔記得咗。OK，呢個放低，然之後再 OK，其實好快就可以去到鐵咯。OK，搞掂。呢個燒晒啦，而家燒玻璃，整咗呢個先啦，再整多呢個啦，然之後呢個擺中間，食兜一圈係。OK，然之後呢個放喺呢度，咁 OK，係啊，然之後整個岩漿，岩漿點整呢？好神奇嘅。唔夠啊！我屌唔夠嘅，中暑咧。Abali I can fly。好似夠啦。OK，夠。
個要呢個啊，呢個啊，唉咁麻煩咯。呢個就真係麻煩，麻煩到爆炸。哦，唔麻煩，OK，唔麻煩。咁快因為，唔係咩？哦，得，我醒起呢度。總之個一二搞掂。呢個好似催促唔到。唉，咁冇計。喂，你咁？OK。然之後整個先。呢個魔劈佢仲有個勾嘅，係呢個勾可以跌多啲樹苗嘅。自己山打咗。唉，又嚟啦！我錄到一半，錄到去天嗰度嗰時，就直接等我個錄影嗰個 OBS，要等佢 cut 咗佢。然之後我而家係，不過我係發現得比較早嘅，因為我去，我係比即係啱啱我去到邊度啊？去到呢度啊嘛，我純粹去到呢度同呢兩個啫。然之後呢個點整呢？佢就係望下 Lapis 係咁整嘅，兩個 clay 啦，即係兩個黏土嘅，一個骨粉嘅，一個水樽，再要一個呢個黑橡木。黑橡木點整呢？就係一個煤炭嘅樹苗，點一下水，煤炭樹苗點整呢？就燒啦。就係咁嘅。然之後我而家去到邊度？同埋呢個鐵呢，鐵都係咁嘅啫。鐵我哋整呢個 Iron Amber 先，即係4個煤炭啦、山啦、碎石係呢個叫碎石，同埋黏土合成變成呢個，然之後掉落去然之後就可以整個樹苗噶啦。我插喺度，就係呢個。咁都算入鐵器時代啦，係咯，都計啦。就咁啦，唉。